羊肉邊葱餃煎餃。嚟到土瓜灣呢條巷仔，竟然有3間同一間嘅餃子店，係叫做呢個名。咁啊，今日陳生就帶我嚟呢個土瓜灣試下啦。咩好食啊？我哋啲餃子啦，或者係好多人咧都要食煎餅，有3款煎餅嘅，係可以試下濃味啲嘅。如果你中意小籠包嘅味，可以叫個花雕小籠包。咁我最中意飲湯，咁我而家叫咗湯餃同埋煎餃，仲有啲小食，拭目以待。呢度咧，因為要橫跨幾間鋪，所以送餐嘅時候咧都會用個罩罩住，值得讚下。小食同埋菜咧都係20幾蚊左右，算質素 OK 啦。而最特別咧就係呢個小籠包，花雕醉雞汁小籠包。咁頭先咧佢就話唔好落醋，哇！極濃嘅花雕雞味，好重花雕味。哇！最想係打開小籠包嗰時係可以用到入面嗰啖湯，而佢唔漏咗啦。佢每張咧餃子都有呢個。我覺得佢個煎餃好食過上次喺太子嘅通順喎，因為佢個皮冇咁薄，同埋薄好多咯，好開心啊！我哋嘅湯餃啊，佢有100蚊升級呢個淮山蟲草花螺頭湯，呢個湯係咪頹湯嚟㗎？OK 㗎。我覺得夠大隻。因為本身我哋見唔到有得加錢，所以原味清湯咧就麻麻地啦。我自己咧就直情冇飲過碗湯。湯餃子個皮咧，我覺得相對有少少厚，下次咧都會試下加錢嘅靚湯先。而佢個煎餃咧真係唔錯，真係好好食啊！我咧就會再幫襯。我哋係真實食評嚟㗎。